有一件好尷尬事咧，想同你講下啊。哦，你講啊。我咧，我同我老公咧離婚15年啦，我仔今年都22歲啦嘛。其實我想同你講咩咧？就係咧，我依家咧，我又拍緊拖啦嘛。我同依家嘅離婚15年啊？係啊。而家又拍緊拖啊？係啊。哦，咁都好正常啊，離咗婚15年拍緊拖。係啊，我都離婚噶。係啊，離婚時即係我依家咧，即係偷偷喺埋一齊2年啦。其實我同你講咩咧，就係偷偷喺埋一齊2年。係男朋友係咪結咗婚嘅？佢未婚噶，即係咁樣噶嘛。你聽我講先啦。係咪？點解你個手機嘟嘟聲嘅？哦，有啲信息。你關咗佢得唔得？關咗好啊。等等我調下先啊。咁你講啊。即係咁樣嘅，即係我有啲怕醜，有啲緊張咯。唔使咁驚，因為你匿名嘅。係咁啊，即係咁樣嘅，我就好中意佢啊嘛，對佢又好滿意啊嘛。但係咧，點講咧？我想問下你咧，你男朋友咧係咪結咗婚嘅？佢未婚嘅喎，未結婚嘅。未婚嘅，咁你怕咩醜啫？但係佢細我好多啊。佢細你好多啊？點講咧？即係我哋之間有啲小插曲噶嘛，我哋屬於姐弟戀噶嘛，佢細我好多。所以我今日咧有想同小妍姐姐同佢分析下，即係講我自細咁大啦嗬，我都未試過對個男仔啊咁心動過噶。咁樣講啦，除咗我仔啊，我可以為咗佢啊付出一切啊。佢都好中意我嘅，我哋兩個互心相愛噶嘛。而且咧，依家咧，我同佢啊已經有咗 BB 2個幾月啦。哦，咁你真係等於二胎噶咯？如果係咁樣嘅。係啊，我好開心，你知唔知啫？點解咁講？因為雖然佢細我好多嘛，但係佢都會負責言語承擔責任啊嘛。佢之前係冇嘢做噶嘛，係咪？但係佢知道我有咗生計之後咧，佢自己就去搵咗份工做啊。佢話要對我哋負責啊嘛。係啊，我啱都講咗啦。佢細我好多，但係我同你講啦，雖然我係82年嘅，但係我咧生得比較你82年即係40幾歲噶咯？如果係咁樣。42歲啊，係啊。我年紀係聽上去就係中年人嘅年紀啦，但係我生得比較後生啊嘛，保養得又比較好，係咪？所以睇上去咧就係同人哋講我30零歲，人哋都信噶。30零歲人哋都信。係啊。咁你30零歲，咁你其實咧，你30零歲你搵個男仔係幾大嘅？你講完落去先，你冇啦，等我自己估下，你講埋個故事先啦。即係睇到你哋評論嗰啲壓力好大咯。你唔使理評論嘅，你理我得噶啦。你理我哋得噶啦。係咯，有啲人咧，因為直播間嗰啲人咧，好多人咧都係胡言亂語啊，亂猜嘅。你使咩理直播間嗰啲人啫？你同我傾嘅啫嘛，有咩壓力啫？係咪先？嗱，邊個話女人唔可以中意後生仔嘅？我夠中意後生仔啦。咁你話咩狀況啊？依家就係咧，係咁樣嘅，我都唔知點講先好，因為我細日壓力真係好大噶。佢同我仔咧係同學嚟噶嘛，所以佢就經常嚟我屋企玩遊戲啊嘛，順便就喺屋企食飯咯，就好似自己屋企人咁樣咯。有個作家好似邊個嚟嘅個作家棉花糖你話乜嘢啊？你話咩係你嘅同學啊？佢嗰個男朋友同我仔係同學嚟噶。咁你叫我講啲乜嘢啊？如果你搵個00後嘅，我點講你好啊，姐姐？我話我可以中意小鮮肉啫，點解你咁樣嘅姐姐？但係我哋係真心相愛噶嘛？咁你真心相愛，你愛啲乜鬼啊？我問下你，你咁你都可以辣手吹花嘅？愛情冇分界限噶嘛？係咪？愛情我聽到你把聲好甜啊，但係阿嬸啊，唔係阿姐啊，愛情係冇分界限，但係我聽到你咁樣咧，我自己啲激素啊同埋荷爾蒙咧都亂晒啊，我都唔想剃鬚啊，聽到你咁樣講。咁確實係嘛，即係唔係我啱先咪講到咯，你點樣可以勾搭上嘅？你兩個點樣啊？其實真係有啲尷尬嘅，其實唔係講。係啊，我都同你講係啱開始係有啲尷尬，但係兩個人中意，即係
中意就係想喺埋一齊噶啦，係咪？就講點解你會錢嘛。中意嘅？點解佢會中意你嘅？其實你點解你又中意佢嘅？其實好奇怪嘅。你唔覺得咧？你自己有個細佬哥噶嘛？係咪先啊？你點樣可以咁樣吹得落手嘅咧？啊，嗱，我啱先唔好同你講意思啦，我好直接嘅。嗱，我啱先同你講啦，我生得又比較靚女啦嘛，係嘛？我雖然話年紀係有40幾歲，但係我生得比較後生啊嘛，保養得比較好咯。咁中意就好正常嘅啫，係嘛？咁咁啊，嗱，直播間嗰啲人唔該你留少少口德吓，留少少口德得唔得？係啦，講嘢話冇咁臭啦，係。咁其實係咯，咁我等下你繼續講埋佢啊，因為咧我哋直播間咧好多啲大媽啊嗰啲大姨媽啊嗰啲好八卦嘅，你就唔使理佢，你繼續講啊。係啊，就係收尾有一次啊嘛，就佢趁我仔唔喺屋企嘅時候咧，我就喺沖涼房度唔小心跣低啊嘛，即係整親咗腳啊嘛。咁佢啱好就喺度啊嘛，就入嚟抱我出去嘅，當時咧都唔知點解啊，心跳好快啊，佢又抱又攬住我喎，然之後我哋咧就咩咯，你都知噶啦，乾柴烈火係咪？唔好講個乾柴啦，係咪先啊？如果唔係講咧燒溫我啊，姐姐，你咁樣你都做得出嚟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，係咯。咩啊？我哋兩個都係單身係咪？有咩咁奇怪啫？聽到你講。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奇唔奇怪？你話咧兩情相悅咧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問題咧你哋相差幾多年啊？相差廿一年咯，相差廿幾歲咯，20。你叫我點算啊？我都唔識講嘢啊！呢個姐姐相差21年，咁你唔好講啦，你相差20年算數啦，你拉細少少啊吓！嗰啲直播間嗰啲人咧好八卦，唔好理佢啊！咁你繼續講啊！咁你哋兩個都係單身係咪？真係，嗯，即係自從我哋有咗嗰層關係之後咧，佢經常就過嚟幫我煮飯啊嘛，搞衛生咯。思燕姐姐我同你講啦，我同我前夫啊咁多年啦，都未見過佢幫我做過家務噶，我覺得好感動咯。仲有就係有一次咧，我大姨媽嚟嗰時啊，佢都仲幫我沖紅糖薑水喎，我真係好感動啊！因為暖男啊嘛，係啊個暖男我都會感動啦。但係我食唔落手啊，我會對唔住天，對唔住地，對唔住祖國噶。係咯，姐姐咁點食唔落手喎？我好想噶，但係咧我又驚住。係咯，邊個姐姐唔中意小鮮肉噶係咪？係啊，唔好講呢個嘢啊，違規噶。咁好開心啊！呢個姐姐，呢個姐姐係好開心嘅。其實我想問下你哋咧，你哋開唔開心啊？如果有個咁樣嘅暖男喺你身邊嘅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咁佢又未婚，佢又未嫁，係啊，男未婚女未嫁，咁咪自然好正常嘅事咯，係咪？正唔正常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正唔正常啊？點唔正常啊有冇人封下我？邊個講佛校講佢咁難聽，我有冇校到你？嗱，唔好意係咪思啦，咁你又唔使咁講，姐姐你唔使咁激動。咁我哋戀愛正常，戀愛都係正常嘅一件事嚟啊，係咪啊？好正常關係。但係你要諗住喎，你係一個陪跑員嚟嘅啫，我唔知道你會唔會走到最後嘅喎，因為畢竟你哋嘅年齡就喺度啦。我就唔明白啦，介意嘅點解男嘅大女嘅30歲都冇問題，點解女嘅大男嘅20歲就咁多人有意見咧？有問題咧？我想問下你哋啊，咁如果係你哋咧，你哋覺得咧嗱，倒數第一咪呢有女仔連咗上嚟嘅，佢叫咩啊？你好啊，姐姐仔，你咪叫咩娜啊 Yuna，你好啊 Yuna，你點樣啊？你係有相同經歷嘅定係點樣嘅咧？冇啊！冇嘅話，咁你又有咩疑問咧？對於呢個姐姐，同埋咧佢嘅經歷，我想取經咋？取經唔係嘅，你係希望咧你自己都揾過一個咁樣嘅伴侶係咪？唔通你唔中意咩？比你細咁多，係咪？我中意，可惜我結咗婚啦。哦，咁冇辦法噶喎，呢啲嘢係咪先？結婚就冇辦法，係啊。係啊，我哋係咪男未婚女未嫁？係啊，我哋單身。聽唔聽得到啊？呢個 Yuna 聽到啦。係咁，所以你唔知道點評論係咪？係啊。咁你繼續講埋佢先啦。如果係咁樣嘅，係啊，跟住啊嘛，我就同佢一齊就覺得好幸福咯。但係咧，有啲嘢始終都要面對噶嘛，所以我就想小妍姐姐幫下我哋咯，因為我哋畢竟年紀啦，相差咗21年啊嘛。
係相差咗21年，呢個係一個非常大嘅問號嚟嘅。心入邊有壓力㗎。因為咧嗰10零年咧，你就已經係點講咧？你係即係點講咧？天崩地裂㗎啦，即係田崩地裂啊！聽唔聽得冇啊？人哋天崩地裂咧就可以等到海枯石爛嘅，但係如果你田崩地裂咧，你就會點講咧？枯草冇辦法發芽，春風冇辦法咧，令到啲草再生啊！枯木唔能夠再重逢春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係咯，係咯，你能唔能夠承受呢個效果啊？因為咧，你50歲嘅時候咧，佢先至30歲嘅啫。但係你點量得咁長啫？你諗唔到咁長嘅，但係你要諗下，到時候你要你50幾歲嘅時候，你42歲仲有人做2分媽媽嘅，係可以嘅。但係50歲嘅你同埋30歲嘅佢相差嘅容。